3, 2, 1, action！我哋今日就嚟試食呢盒哈利波特怪味糖。嗱，我咧呢度咧一開始就有一盒第3代嘅，同埋一盒第1代嘅。跟住我哋就將佢哋撈埋一齊變成呢盒呢嚿嘢，係咪好核突咧？唔緊要，我哋今日請一位特別嘉賓嚟幫我哋試食一下，出嚟啦！嚟！Charlie，算啦，佢係我妹妹，佢唔肯出嚟就算罷啦。反正等陣我 cut 咗佢啦。好，我哋開始試食啦喎。首先，我哋第一粒食嘅就係，由於有啲問題嘅關係，所以我會 show 我自己嘅樣出嚟嘅。反正我都唔會幫你打格仔嘅。好啦。呢度好多粒白色啊！我哋試下白色先啦。我記得白色分別係，睇下先。白色即係呢粒，就係呢個椰子味，或者係 BB 尿片味。最粒，我可以 cut 咗佢嘅之後。喂，我執唔到啦嘛！而家試食開始，唔好炒呢粒，呢粒香啲，食呢粒啦，我決定。好。肉。OK， 點指冰點嘅甜同埋冰，都係唔好啦，左吉右左。好。然後咧就揀咗呢一粒嘅，因為聞到香啲嘅。跟住嚟喎，白色嘅。白色嘅。準備3、2、1。椰子味。椰子味。唔錯。好食。好。唔錯。椰子雪糕味。椰子雪糕。跟住啊。所以證明聞出嚟嘅味道係正確嘅。跟住我試下草色嗰個。哇！因為舊版都有，所以咧有好多粒白色嘅酒香。嗱，彩色分別就有呢個香口膠味啦，同埋一個臭麥味。好，你揀邊粒？我聞下先。香啲，我決定呢一粒。我呢粒。準備。3。我講，好似食完啦。食完啦，呢粒香啲㗎。好，唔理佢啦。3、2、1。頂啊！點解係臭麥味㗎？冇食到。食啊！臭啊！味道怪怪地，但唔知乜嘢嚟嘅。嗱，因為香口膠咧好好味啊，所以我肯定咧呢個係臭麥味，大家小心啲啊！記住啊，呢粒係香口膠味，呢粒係臭麥味，得閒可以去西九龍嗰度買。其實臭麥味唔係好難接受到咧，接受到嘅。好，跟住嚟再3個啫。又食。3、唔得，3、2、1。妖啊！又係臭麥味。又係。唔通呢粒係香口膠味都唔味一半啊？冇可能都係臭麥味㗎。哇！跟住嚟呢粒。呢粒分別有牙膏味同埋藍莓味。我以前食過一次，呢隻藍色嘅藍莓味係第一代嘅。嗱，
藍莓同埋牙膏味。第二代嘅藍莓同牙膏味係咁淺藍色，但係第一代咧係深藍色嚟嘅。但係咧我哋嗰次試食咧係完全冇藍莓味咯，唔緊要全部都啊，牙膏味，同埋牙膏味試食過係接受到嘅。我先就係呢一粒嘅好嘅預感。嗱，今次你伸個口埋嚟，3、2、1，等我呀，牙膏味。MT 錯，係咁牙膏。薄荷味，OK 啊，歡迎各位食呢粒糖係幫助你牙乾淨啲。保持口氣清新。建議食完臭雞蛋先食呢個噃。所以我而家都起呢一粒先。我試食咗一啲位出嚟先。到我揀啦，今次。我估你唔夠雞食臭雞蛋嘅。不如試下青綠色啊！青綠色分別有呢個係青檸味同埋橙草基味。試試食。我會食啲粒，跟住有隻牌子乜味都冇，乜都冇。有聞到啫。喺邊兩隻跟住嚟打聽？青綠色分別有第3代嘅青檸、橙草基同埋第1代嘅草味，總之全部都係草㗎啦。好健康。我揀咗呢粒嘅。我哋班食草動物點可以唔食啊？而呢一粒係有嗰個 logo 標誌，所以一定唔係草味，一係橙草基，一係係啊，其實準備3、2、1，耶！青檸味，哈哈哈哈！乜味都食唔到，冇味。斷估你一係草，一係就係青草基。梗係啦。啊，再唔係仲有個青蘋果，呢度都係青綠色嘅，見到？冇味嘅。好不假。所有綠色攞翻佢出嚟先。試下深啡色呢一隻嘅。深啡色嘅呢一隻係狗糧同埋朱古力布丁味。仲有一係就係腸仔或者泥土味。呢四隻味可唔可以拎起晒嗰啲肉桂味先啊？都未屬肉桂味，而家咪唔一定肉桂嘅。唔係肉桂個樣差唔多啊。先，呢個狗糧，呢度有啲肉桂。準備。我呢粒係有顏色，所以係狗糧味，一係朱古力布丁。我準備3、 2、 1。 1。哇，好正啊！朱古力布丁味，我想要狗糧味。咩味啊？狗糧味，真係狗糧味嚟啊！唔係，鹹鹹地。而我啲朱古力布丁真係黑朱古力嚟嘅，唔錯喎。嗱，睇下暫時一滴水未飲過，真係嘅。好，啡色淘汰。好，繼續。我哋食嗱，雖然有啲唔想講，不過跟住我要試嘅就係土動物味。好危險啊！呢度總共有5粒。2粒咋？咩啊？呢啲係芝士嚟嘅。我寧願食臭芝士都唔食嘔吐 No 物啊！全部嘔吐物味啦，擺明係一個木